近日就香港嘅 crypto 界啦，又包括台灣啦，就滿城風雨啦，應該大家都知道係咩事㗎啦。JPEX 呢個交易所呢件事呢，我就冇乜點跟進嘅，講真。就算佢之前呢嗰啲細節啊，有啲人啊，佢緊做緊乜嘢啊，其實我係冇睇嘅，所以我就好難評論佢嗰啲入邊嗰啲嘢咯。但我就淨係知道咧，佢係有用所謂嘅一啲高息嘅產品嚟到吸引人存錢入去度啦。呢樣嘢咧就令到我勾起咗一啲回憶，其實都唔係好耐之前嘅事嚟嘅啫，都係上年嘅事。咁勾起咗我對另一個 project 嘅一啲睇法啦。其實係一啲慘痛嘅經歷啦。大家知唔知我想講邊個 project 啊？唔係 FTX 喎，係啦，即係 FTX 我都即係冇用嘅喎，係 Terra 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大家如果有 involve Terra 或者有用過佢嘅嘢啦，咁應該相信咧就係俾佢嗰時嘅美元穩定幣 UST 嘅接近20% 嘅高息嚟到吸引咗嘅。我自己都係其中之一嘅。呢件事就應該係首先係成個熊市嘅開端啦，就係第一滴血啦 ，Terra 嘅崩盤。另外就係大家可能都覺得我應該都幾英明嘅人啦，係咪啊？我輸好多嘅 Terra， 我認為都算幾勁噶啦，對我嗰陣時嘅財富嘅縮減，我嗰陣時係完全唔覺得有問題嘅。其實首先我唔覺得佢係一個 scam。因為佢係 Terra 喺韓國嗰邊係真係好多 user 嘅，佢嗰個online shop 同埋佢嘅 bank 嘅合作咧就係好多嘅。當然啦，我就都識 Terra 嗰邊啲人嘅。咁其實佢哋2019年掛牌之前咧，我都有投資嘅。其實基本上嚴格嚟講，佢係我哋第一個參與 private sale 嘅 project 嚟嘅。跟住之後先至到Kava 啊、Solana 啊、Akash 咁樣，我就知道佢真係有啲好韓國最大嘅 online shop online platform 都有合作，所以我哋認為 UST 係有佢實際嘅 use case 嘅，而我係真係冇諗過佢 Luna 呢隻幣同埋 UST 之間呢個互動係有問題嘅，我冇諗過呢個係 Ponzi scheme 龐氏騙局。我係真心冇諗過嘅，爆煲嗰陣時我都冇諗過嘅，所以就輸錢咯。即係諗翻轉頭，哇！點解我會覺得接近20% 嘅 UST 嘅利率係 make sense 嘅咧？係嘛？有啲都違反我人設啊！即係唔好講在座嘅各位啦，連我自己都會咁樣嘅，要面對一個現實啦，風險係無處不在咯。喺呢件事上面，我而家講係我勾起我哋 Terra 回憶嘛。咁我淨係講一點，就係你哋一定要 question， 一定要問嗰樣嘢係錢從何來咯。無論你對任何嘅 project， 無論係騙徒定唔係騙徒，有陣時佢唔係真心要你都好，佢都搞唔清楚錢從何來。即係例如話 UST 佢個高利率係點樣嚟咧？佢不斷燒錢啊嘛。就算你有啲startup project 都係咁樣㗎，就係燒錢買流量買 user。直至到佢出現一個即係 self-fulfilling 嘅，即係會自我實現嘅良性循環。即係例如話，佢嗰陣時係真係假設佢唔係人先 Terra， 佢係覺得已經打通咗韓國最大嘅 bank、最大嘅 online platform， 佢可以打全世界。佢就係可以做到一個fake it till you make it， 自我實現嘅良性循環。佢就可以促成呢個 UST 嘅領導地位。所以佢而家就通過燒錢燒呢19% 定20% 嘅利率嚟到 keep 住呢班人，包括我在內，就揸住 UST 全 UST， 增加呢個人為嘅需求，最終係令到佢產生一個真真正正佢嘅 e-commerce 係佢作為美元穩定幣真正用途嘅需求。咁當然啦，佢本來個 Terra 呢個機制咧就係通過 Luna同埋 UST 之間嘅互動嚟到維持個幣價，呢樣嘢其實係會產生一個萬一個市場逆轉，就會產生一個死亡螺旋噶嘛。而
咁啱呢樣嘢俾人哋 spot 到，其實就真係喺之前18-19年咧，佢哋開始有呢個 concept 出 white paper 嗰陣時咧，係已經有人 challenge 過噶啦。佢哋呢個嘗試並唔係第一個，之前已經有人失敗過啦。anyway， 咁佢就用咗好多錢啦，亦都我自己亦都實不相瞞啦，都係俾一啲權威啦，我會話我崇尚權威啦，因為當時都框就係一個好典型嘅韓國嘅精英分子啦。咁佢嗰陣時嘅 co-founder Daniel 其實都係好知名嘅 startup founder 嚟㗎啦，即係佢又係嗰啲又係美國名牌大學啊，然後就已經之前已經 exit 過㗎啦。嗰個e-commerce platform 已經賣過俾13-14年已經賣咗俾唔記得咗邊間啦。Groupon 好似係，即係賣咗2-3億美金咁樣嘅講緊，即係10年前嘅2-3億美金嘅 exit，其實都好犀利㗎啦。咁跟住就係群星拱照啦，成條 team 差唔多全部都 Ivy League 畢業，好似最渣個都係 Brown University 咁樣。亦都有好多明星、好多 VC support 啦呢個 project。當然啦，我自己就當時都入世未深，但係去到2021年，我都仲覺得佢冇問題嘅。2022年，我都仲覺得佢冇問題嘅。亦都包括我哋同佢本身就係有業務往來啦，就係呢一啲嘢都令到我哋對佢有啲盲目嘅，就覺得佢哇冇事嘅，即係覺得就算佢3-4月已經開始有啲 depack 嘅情況。我咧都覺得，佢哋咁大馬係啦，人才仔有咁多錢 support 住，應該冇事嘅咁樣。我自己都會咁樣嘅喎。即係從此之後咧，我就更加提高警覺啦，我就完全唔信權威啦。風險係唔能夠消除嘅。去到最尾，無論係人定唔係人，你如果從一個投資嘅角度考慮。你要嘅係咩？要賺錢啊嘛！無論對方係人定還是一個正途嘅 project，其實都可以令你輸錢嘅。所以我喺crypto 至今咧，我嘅其中一個覺悟啦，就你一定要分散。你信唔過自己用 private key 嘅話，你呢啲嘢咧就用最大一啲 CX， 唔好用一間喎。你就要用多5-6間喎，就上 CoinGecko 啦，睇Trust Score 啦，就睇 Trust Score 9或以上，其實好多選擇俾你噶啦。係啊，你咪用你嘅辦法啦，就去 Web 啦，去做 KYC 啦，咁就可以用佢哋嘅 service 啦。點解我唔用 CoinMarketCap 咧？就係因為佢俾 Binance 收購咗。係啦，我唔係話 CoinGecko 就一定好啊，但係至少in appearance 係啦，即係喺表面上，我冇理由用一個 CX 旗下嘅報價平台嘅資訊噶嘛，即係至少唔可以 rely on 佢咯。即係我係可以用 CoinGecko 發覺都係唔夠，我先極其量就望一望 CoinMarketCap 做 reference 嘅。係啦，咁就記緊要諗清楚對方嘅錢從何來，係一定有人埋單嘅呢個世界係。就算美國政府全世界得美國政府可以印美金嘅啫嘛，係啦，但係佢印完美金都有人要埋單，就係全部揸住美元嘅人要埋單。所以一旦你見到一樣好離譜嘅高息嘅產品，其實你就要知道佢後面一定有啲人係燒緊錢。就算係以前啲咩雷曼迷債呢啲都係噶啦。佢根本就唔係一個債券，去到最尾呢啲就係用啲名你哋咁樣，即係你哋嗰個對個事件嘅警覺性要不斷提高，即係你就要想像一下你visualize 一下，你就好似去到一個南美定非洲嗰啲打內戰治安係全世界最差嘅地方，你而家眯埋眼自己想像一下，你喺嗰度行緊一條好陰森嘅小徑，黑咪嘛，街燈都冇。你嗰陣時係咩感覺？你會覺得安全咩？你唔會覺得安全㗎。見到有隻貓經過，你都驚㗎嘛。喺 crypto 嘅世界，你就要咁樣。平時你問1-2個問題，你喺 crypto 嘅世界，你要問10個問題。唔 comfortable，唔舒服就千祈一定唔可以沾手，唔可以有任何一個漏洞俾人哋入侵到。然後就氹你去了解一下先去望一望咁樣，應該喺源頭嗰度就要降低呢啲風險，然後又要明白風險係永遠唔可以消除，你只能夠分散嘅風險，分散用好幾間 CX 最大嘅 CX， 就算係最大一間2間咧，我都唔會擺超過
10% 嘅 net asset 落去嘅，通常就係5% 到，但係5% 我都已經覺得太多嘅，所以我就可能1個禮拜、2個禮拜我都要提出嚟擺喺 cold wallet 嗰度嘅。大家未識點樣用 cold wallet 啊、hot wallet 啊，點樣 manage 啲 private key 咧，上網自己睇。係啦，當然我會寫多啲呢啲咁嘅 content 嘅，但係實相關嘅 content 係有好多嘅。我又鼓勵大家係從最基本嘅嘢學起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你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啊。你攞住個 ledger，你跟晒咁樣啊，24個字、12個字，然後點樣寫低佢咁樣，但係你唔明做緊啲咩咧，啊你又會驚嘅，你驚咧就唔敢用，然後就會用錯。另外就係多啲 buddy 咯，你要多啲一群人咁樣啊，最 close 嘅最 friend 嗰3-4個一齊去研究一件事啊，一齊去聽一個 Bitcoin 講座咁樣。咁啊，多一個 second opinion 啊嘛，同埋就互相去啊 challenge 下對方啊咁樣，咁就係咁樣先可以成長到咯。啊，總之要搞清楚啦，錢從何來啦？要知道風險係永遠唔會消滅嘅，你只能夠分散管理好佢。要提高12分嘅警惕，你亦都可以選擇唔玩咯，唔舒服嘅咪唔好玩咯，最緊要瞓得着覺咯。呢個就係我少少嘅一個咁嘅覺悟啦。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